我嘅同我本身已經傾好多偈啊，我本身已經同佢好熟㗎啦，已經好感情㗎。我係即係特登去訪問，不如話係即係可能傾偈嗰陣聽到翻嚟，因為呢一個我寫嘅嗰個故事其實就同我嘅爺爺有關嘅。咁但係我爺爺自基本上喺我小學嘅時候，佢就已經即係冇乜對話機會，因為佢病得好嚴重。咁呢一個故事就係成日聽我爸爸講，就係講起佢以前有一間廠，嗰個廠其實唔係我爺爺，係我爺爺嘅爸爸嘅。因為嗰陣時就咁樣係打仗，咁就好亂。咁我爺爺就對於呢一間廠做唔到落去，就有啲耿耿於懷。咁所以我寫嘅呢一個故事其實就唔完全係我爺爺嘅故事，而係應該係話我想幫我爺爺完咗呢個心願咁樣。佢就一直都好中意去學唔同嘅嘢，不過佢以前係好窮嘅，跟住咧佢就會自己去周圍嗰度去揾知識，去找出一啲問題嘅答案。跟住佢都希望可以好好咁樣學習同埋成長。